呢排慢慢開嘢，搞到成面暗瘡，點算啊？誒，喂，小姐，想食啲咩啊？多記啊！請問有啲乜嘢可以消除我面上面嘅暗瘡啊？誒，試下我哋遠近馳名嘅龜苓膏啊！嘿，好多客試過都話正㗎，清熱解毒啊，醫暗瘡最使得。誒咁啊，唔該你快啲攞俾我啊！嘿，冇問唔題。該晒，唔該晒。啱暗瘡好似大咗添啊，點算呢？都 OK 嘅吧？出晒你，等我靚晒，塊面輕輕地啊！你而家食晒我啲龜苓膏，已經將體內嘅毒逼晒出嚟，冇事㗎啦。唔該，即係咁靈巧，有咩秘方講？啊，秘方咧就呢隻靈龜啦，佢食盡天下嘅毒物，所以能解百毒，清熱解毒係最有效㗎啦。呢隻嘢冇人嘅時候識講嘢，唔係話月圓之夜仲識唱阿張學友嗰首《月半小夜曲》添。唔係喎，月半小夜曲係李克勤唱嘅噃。但係佢用張學友把聲去唱啊嘛。總之你唔好睇佢龜仔細細，有歷史就有佢。正咧，小姐，我哋咧唔單止咧用料考究啊，仲咧用古法炮製嘅。嗱，原隻用文火蒸燉8個鐘先有效㗎。呢隻係小強剩翻嘅唯一遺物，就係呢一隻被告呢隻金錢龜，同啲黨參川貝北芪一齊烚3個鐘，烚完3個鐘佢有能耐爬翻出嚟，一切無數。靈龜，你快啲咧幫我回翻皮光肉滑啦！咦，何止令你皮光肉滑咧？你識着我，仲會發達添嘅。1號小太陽，7號強記之星，小太陽嘅叫小強，每日肥蟲好介紹，又係你隻衰龜，呢隻龜識得貼馬嘅，係一隻神龜。不如咁啊，你買咗隻龜俾我啊！哇，唔得，佢係我哋鎮店之寶嚟㗎，唔賣得㗎。最多我俾多啲錢你啊！唔得，1000萬，1000萬。邊有咁多啫？我唔收錢，你派第一版龜俾我睇啊！快啲。你扮啦，俾我啦，你俾我啦，乖啦，你俾我啦。